食飯啦，食飯咁啊，有件差收工啊，而家食飯就2點差5點幾，哇！跟住咪攞上去，幫佢條咧係專家㗎啦，好嘅，條名都好啲，差。差都舒服嘅。師傅冇風數啦，算啦是但。啲地攤咁細條啦，個地攤啊嘛，咁細條啦。一隻50就 OK 喎，一隻50，50係啊，舒服啊，係啊，品牌嘢嚟㗎嘛，50有公仔啦，好慳。請將手提電話流動裝置。佢啲啱啱走佢哋應該係手波嚟㗎，係咪啊？車廂環境應該冇走，應該而家冇手波啊，自動㗎，自動㗎，一定自動㗎，而家呢度仲有手波，係咪車手波啫？接仔，啲爬山四區㗎不免影嘛。響車長及其他乘客。請把手機放入共享檢查到置咁但係呢個 CC 應該都幾犀利㗎喎，應該幾食油㗎喎，唔係慳油。一升油都有10公里到啦，呢個車。係咯，因為架車本身副計唔係啲商務啊嘛，呢啲真係爬山啊。呢啲細缸車嚟㗎嘛，好慳油㗎，唔係好食油㗎，都係10零公里嘅。細缸車嚟㗎嘛，嗰隻。有啲好大部㗎嘛。你啲好慳油㗎，啲細車部。可以玩到一升油，或者4號車公里嚟㗎。4號車公里啊！ 4號車公里，你玩呢個車4K㗎。喺大陸入油仲平啲啦。係啊，你4號車喺大陸。係咯，啲油仲平過啲水。嗰隻飛機嘅船嘅的士就係。買支中式水都過嗰啲油。代步喎。真係爬山嘅，爬山。呢個爬山就真係行到山可能真係。4K㗎嘛，佢就可以。係啊，4區咯。佢琴日淨係可以行4K㗎嘛。1K幾高啊？你估？玩車嘅真係行過車。冇啊，冇玩過先。玩嘢。越玩越開心。香港咁重皮費，係啦，你又要養車買車易啊，養車難啊，好平啊嘛，10萬幾錢買。你就係養個車，就買車易咯。你養車嗰條數啊，咁計啦。你做生意嘅以前揾唔到嘅唔自在啦。自己做生意做工藝嗰啲係抗住嘅，都 OK，買機買下啲嘢。而且你有冇車代步啊？差啲賣下，係咯，賣下鋪，賣下啲料，係咪先？係啦，佢就係車下啲料咯。差唔多周身玩㗎啦，單咁樣夠成日做啦，OK。係啊，200幾升嘅，200咁大桶咁高嗰啲200升嘅。加大油缸啊嘛！ 200升啦，加200升夠俾人做嘢啦。哇！200升一日咋？係啊，日定形勢啦，即係喺工地都賺到幾嘅。係啊，咁犀利㗎！係啊，8個鐘嘅啫，8、9個鐘嘅，得咁樣先。班陣都有個住嘅嘛。佢係咪因為係燒柴油，所以快啲咧？係燒柴油嘅。佢快啲咯，即係去得快啲。係啊，你又班陣啊嘛，你做嘢嗰時班陣，掹到陣。我識揸㗎，我識揸。你而家揸呢啲機都揾到食㗎。啲白泥機啊2000有啲2000條咧就。唔係啦，而家揾到㗎。香港要考牌嘅，要考牌。老細推薦你去鬧公司。係啦，去建築業嗰度考牌。推薦你先去考，推薦冇㗎，我問過啦。即係公司自己上先啦。公司推薦你去考先，有啲考學唔係個個都考。特別機械啊嘛。
啲同樣路都開啊，呢個做嘅。如果即係諗埋一個月搞到4、5萬啦。500幾6萬嗰度啊！我佢嗰啲做，即係佢嗰啲做咯，真係。6萬，好辛苦啊！辛苦應該唔辛苦啊，因為佢成日加曬，即係曬曬咯，咯。係啊。咁咪又唔使即係一又唔半使一半時間啫，乜嘢咧12個鐘啊，都5個鐘嘢老嘅喺度。做咗半頭一半，都係熱咯。呢個豆間呢間房度冷氣又冇乜都冇，有啊有冷氣，有冷氣。都冇。係啊，嗰啲係初次曬，而家又曬又熱。炒咗翻嚟啫，10分鐘到啦。係咯，早咗，10分鐘到嘅。啱到點？冇咩錢啊，收錢。賴都賴唔到，你賴都唔到，賴唔到，你賴唔到。大概5分4啦，10分鐘到咯。你架車如果輸落去開咩㗎嘛？開6點啊，大把時間㗎嘛。你㗎？開50㗎嘛，50話分咁啊，平仔啊！大把時間嘅，50、60都未前3，正算係。呢個咪亞人攞㗎，但亞人先係出，即係呢個唔係亞人攞唔係先啊！嗰個廢話攞係唔知咩廢話先？廢話？好廢好大隻一個啊！哦，賴都賴唔到，係到啊！屌！